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邪惡嘢，我做一個叫做潮州辣油洋葱忌廉意粉。哇！聽個名你都覺得係唔係好誇張咧？係嘅，但係咧好唔好食？超好食！我當然係淺嘗啦，但係食得嘅你咯喎，一定要跟住嚟做。即係開始啦！好啦，第一樣要處理嘅嘢咧就係洋葱嘅。咁呢個洋葱咧就經已咧刨咗皮啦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就強烈建議大家咧就係用呢個咁樣嘅 mandolin 啦就去刨啲洋葱嘅。事關咧我哋想啲洋葱薄身啲，咁一陣咧煮嘅時間咧就唔使太耐啦。好，將個洋葱切咗一半先，跟住咧我哋就咁批算啦。唔使靚嘅，因為咧我哋要煮溶嗰個洋葱。好啦，咁你批到咁上下，你咪咁刨咯。小心手下用呢一個，因為咧呢啲 mandolin 咧好利啊。係啦，嚟到呢啲位啦。如果真係刨唔到嘅話咧，咁咪用刀切咯。好，處理埋另一半先。好啦，洋葱咧經已刨晒啦，跟住咧你再去咧搞埋呢啲新鮮磨起嘅蒜蓉 ，OK？咁你要切切剁剁啊刨嘅嘢咧，經已係搞掂晒㗎啦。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就可以埋爐頭煮㗎咯噃。咁預備定一個煲啦，煲水，因為我哋要煮意粉啦，同埋一個平底鑊咧去煮嗰啲洋葱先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煲咗個水啦，平底鑊咧又整熱咗咯喎。咁我哋咧第一樣嘢要做啲乜嘢咧？就係落呢一個無鹽牛油啦，然後咧落啲橄欖油，用咧就係中火去做呢件事啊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落我哋啲洋葱啦。千祈唔好以為啲洋葱咧睇落去，哇！咁多，唔係嘅，因為咧我哋要將佢咧焦糖化。咁而焦糖化咗之後嘅洋葱咧，其實係縮水嘅，大縮水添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煮出嚟嘅洋葱係會望落去個樣咧係會少啲嘅。好啦，嗱，煮焦糖洋葱咧係需要少時間同埋耐性㗎。我哋開頭咧就用中火啦，後尾到尾部分咧可能要較慢少少個火啦。咁而我哋批薄咗之後嘅洋葱咧，焦糖化嘅時間咧係會短咗好多嘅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煮意粉嘅話，可以同洋葱煮呢個時間係一樣嘅。所以我哋一齊而家煮個意粉亦都得嘅。今次咧我揀咗呢一個 linguine 啊，我隔離有個水啦，係放咗鹽嘅，咁我而家放落去啦。嗱，同人哋啦嚇，如果嗰個包裝説明話，al dente 咧嚇，佢係10分鐘就煮好噶啦。咁你記住減翻2分鐘 ，OK？咁嗰個意粉咧就啱啱好攞去煮噶啦。好啦，因為咧我哋仲要喺呢一個平底鑊度再煮多陣嘅 ，OK？咁而家咧俾啲耐性睇住個洋葱意粉，又等佢煮緊，就係咁樣啦。係掛住講嘢，唔記得落材料，我哋咧要落少少鹽咧。落呢一個洋葱度嘅，跟住咧少少黑胡椒啦，撈勻咗佢之後，等佢慢慢煮啦。10分鐘之後，啱啱好啊嚇，咁啊嗰個意粉咧我熄咗水啦，咁啊熄咗火啊，熄咗水，落蒜蓉，炒炒佢，跟住潮州辣椒油落埋佢，純粹係要爆香佢嘅啫。跟住咧忌廉，哇媽媽咪啊！哦，正啊！跟住咧落少少豉油啦，生抽嚟嘅呢個係，哇個汁已經成型啦，哇救命啊！想快啲食啊！然後攞你嘅意粉直接喺個兜度扯落去，哇！喂，等佢咧啲汁收咗，咁就吔得㗎啦！食嘢啦喂！哇，真係淺嘗淺嘗，淺嘗係嘛？咁得唔得咧？咁得唔得咧？誒，拔咗先，拔咗先，拔咗先。好啦好啦，咁樣。唔係啦。我可唔可以食多啖啊？唔食啦。因為實在太好食啦！假如你想再邪惡啲嘅話咧，你可以加一啲 Parmesan cheese 落去，哇！最尾淋一啲，真係好好食。
好啦，你哋幫我食埋我嗰份啦 ，OK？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